今日介紹呢兩隻，係咪好靚？啊，史努比50週年紀念款，同埋呢隻白樹圈，呢係軟石面嘅。大家見到平時嗰啲係撻底㗎，呢隻係軟石面嘅。軟石面睇得係比較高級啲。呢個最頂天花板3285機身，我同你哋上下鏈。呢個上鏈咧係好絲滑嘅，你睇呢個。大家睇個錶靈唔靈，機身靈唔靈，就係佢上鏈嗰時穩唔穩，同埋佢呢個上鏈個絲滑度滑唔滑，再睇佢個轉圈咧係好絲滑，係冇聲㗎。仲有佢嘅夜光，哎呀，係咪一個色冰寶藍？成個一照燈，哇，好靚㗎！大家睇下啲夜光，你睇呢隻一定係用時針調人力先啱㗎。如果唔係時針調就一定唔係3285機身，係咪好穩？佢秒針正常行緊，喺調入嚟嗰陣時，秒針係一直喺度行。呢個就好靚。大家如果想要戴啲比較特別啲㗎、時尚啲㗎、高級啲㗎，咁佢戴呢隻真係好特別、好高級。佢每個隕石面咧，佢都會變色，睇下佢每一個角度嘅影相咧係唔同㗎，因為佢係純天然隕石面嚟㗎。就單單一個隕石面都要千幾蚊㗎，如果你去訂到千幾2000蚊一個隕石面，佢配上呢個3285機身，好靚嘅，你睇，佢唔係貼上去嘅，你去大家仔細睇下，佢係真正嘅隕石面嚟。好啊，再介紹呢隻 N1 廠㗎。N1 廠嘅史努比呢隻，佢呢個係升上太空，一撳計時針，佢個地球即刻喺度轉，佢等下15秒之後咧，佢個火箭就會升上嚟，見到冇？好專櫃一樣㗎。呢個按暫停，佢就會停住，暫停。暫停係嘛？跟住就復位，即刻咻一聲佢就即復位啦。佢個秒針喺9點方位，喺個史努比呢度。呢隻錶咧係好時尚㗎。正版之前炒到20幾萬，而家應該係十萬蚊就買到。揾我啊！唔使個零頭嘅，好靚啊呢隻！頂級天花板，如果中意有個性啲嘅、高級啲嘅，就可以攞呢兩隻。呢兩隻真係我特推嘅，都係今日我個客人要過嚟攞嘅，真係好靚。要戴就戴天花板㗎啦，係嘛？要玩就玩最頂嘅、最高級嘅，好靚嘅。掃二維碼加微信啦。到時過嚟細節更加靚，過嚟睇實貨會更加靚嘅。OK，加微信哦。